Hello 啊，大家好啊！我好耐都冇玩過荒野亂鬥啦。見今日有朝朝時間，而家都係早上7點18分啫，都係而家嘅啱啱，我都係好耐冇玩。我見今年咧就下載咗啲真堅，所以我啱啱睇完個 YouTube，我而家都想玩翻兩鋪，但係我都要睇下。但係我呢度有7個好友啊！我個名叫 Minecraft 啊，大家可以加我噶，我冇問題。我周到咧會喺呢個好友嗰個求援嗰度加你哋嘅，我冇所謂。我包括我啲好友啊、同學都會喺度嘅，可以加我唔介意噶。大家因為而家好多隊友都上緊節玩緊噶，知道今年有大更新，我都要玩翻個排位先。我哋嚟玩一個排位俾大家睇。個排位咧都係玩翻嗰一啲噶啦，暫時都冇乜大點變化，係咯，都係搵啲隊友勁同埋咧，你搵啲至愛嘅 kit 啦，例如呢一隻咯，呢隻咧打落去啊幾好用嘅，或者個文而家咯狗咧冇呢隻而家咁嗰隻好用嘅近攻嘅，另外呢個10咧都好嘅，但係因為啱啱取消咗個比賽要重開，呢呀得開到啦，知我拿到。大家觀眾都嗱，我而家就用呢隻狗咧嘅，狗咧都幾好用噶呢隻，係近攻之一最方便嘅。個畫面唔同咗都靚咗，個地方都靚咗喎。咁耐冇玩，翻嚟，哇！我哋有個高手啦，但係我哋都唔差得去邊嘅，近攻嘅啲咧都唔得噶，近攻好好用噶。哎呀冇去，哎呀死咗添。如果想加我好友，記得喺我嘅 IG、Facebook 同埋呢個嘅 YouTube 訂閱我啦，同埋可以喺IG 或者撳呢個荒野亂鬥嚟打 Minecraft 咧，就會有我名，就可以加我啦。唔講最先，我玩埋先，再同大家繼續。哇好勁！後尾就有處理啲，哎呀唔好，喂，no！ 我哋對面加一個啫，哇差啲啊！差唔多係9-2啊，差啲就輸啦我哋背靠豬，哇！冇借見到未出咩啊大技啊！呢招大技好照周啊都要。冇避，加油啊！我哋爭我哋爭一粒寶石得啦，加力都好貼啊！要加快速度嘅，絕對盡量保證防護你個你的寶石。你咪走啊！贏咗，我哋隊都唔輸得噶，咁好贏得都。哇！哎呀，咩嚟嘅？哇，都唔錯。得我得咁耐翻嚟玩翻咧，就梗係玩翻個足球啦，有呢個巨力一拳啦，即係啱啱出啦，我都見到嘅。
另外都係有呢、個乜嘢豆湖冰壺啊、鬥門足球啊、淘汰賽啊、鑽石戰啊嗰啲啊，都係冇分別。但係咧，每一日咧，地圖嗰度咧，最嬲尾嗰度咧係有個鬥門足球同埋大挑戰嘅，都係限時啫，有寫住時間嘅。嗰個咧就呢一個大挑戰咧就係10時06分完咯。即係如果大家想玩就入去啦，我就唔方便喺度玩俾啦。我 Minecraft 名就係呢個咧，俾大家記住。之後會晏早少出片俾你哋睇嘅。而家唔阻住大家先，係咁，拜拜，記得訂閱我啦，拜。